喺呢一個東北北海道10日之旅裏邊呢，去睇呢一個鳥沼朝燒係我其中一個最想去嘅一個節目。睇呢一個朝燒呢，係一定要有天時地利同埋人和先至可以睇到嘅。首先呢，就一定要喺呢個秋天嘅季節去，仲要係喺日出嘅時分有太陽嘅日子。至於地利，前一晚呢，就一定要揾鳥沼附近嘅旅館。今次我哋就揾咗呢個酸湯溫泉旅館。講到人和，就梗係同好朋友一齊自己揸車去啦。咁就等我同大家分享一下點樣去計劃呢一日嘅行程啦。好多人呢唔係太知道鳥沼喺邊度嘅，佢呢就喺日本東北青森縣嘅。如果由呢個青森市揸車呢，或者坐巴士去嘅話呢，要大概係個半鐘頭到。但係我哋今次嘅行程呢，就喺弘前市出發嘅，先去咗呢個中野紅葉山，再去呢個成倉大橋，然後夜晚呢就住宿喺呢個酸湯溫泉旅館。第二朝天未光呢，就要去呢個鳥沼啦。今次呢條片呢，就最主要係講呢個酸湯溫泉旅館同埋鳥沼呢兩個嘅地方。首先介紹一下呢個酸湯溫泉呢個地方啦，佢係喺呢個八甲田山大岳嘅西麓，標高係900公尺嘅，所以喺11月初呢一個位呢，可能已經有落雪嘅機會噶啦。可以嘅話呢，租車嘅時候呢，就租埋雪胎，如果唔係落起雪上嚟嘅時候呢，就未必嚟得到呢度噶啦。有時雪太大嘅話呢，條路都封埋添嘅。點解我哋要揀呢個酸湯溫泉旅館呢？最主要係因為佢同呢個鳥沼相差20分鐘車程嘅啫。酸湯溫泉旅館呢，有一個好特別嘅地方，就係混浴啦。混浴即係男女一齊喺一個溫泉度浸，呢一樣嘢呢，真係一個好大嘅文化衝擊，好多人呢都未必接受到嘅。你估我哋有冇去浸呢？入到去 check in 咗之後呢，呢位肥哥哥呢就介紹翻呢一間旅館嘅格局啦。混浴嘅大浴場呢，就喺呢度行入去啦，一陣間我會詳細再講多啲。我哋瞓嗰間房呢，就要行過呢條長長嘅走廊，同埋要再上一層樓梯添啊！真係好高興，行完咁長嘅走廊呢，仲要自己攞行李行上一層樓梯啊！我哋就係呢 book 咗呢4間房啦。我哋住嘅呢就係3號館，呢度呢就大到由1號到7號館都有噶。我哋個房間呢就唔係好大，2個人一間房，都係正正常常嘅日式旅館啦。呢間旅館啊，差唔多有400年歷史噶啦。雖然呢間旅館呢有咁耐嘅歷史，但係啲嘢呢都好新淨。呢一度咁新淨，應該係最近裝修過噶啦。裏邊呢有電視、雪櫃同埋保險箱添。我哋間房呢有自己嘅廁所嘅，唔使同人哋 share， 都好乾淨，好滿意啊！呢間房每人係14,450 yen， 一泊2食。我哋再睇下呢一間旅館嘅其他設施啊！呢一度呢有個小賣部嘅，都幾大下，都好多手信嘢賣嘅。呢度行入去裏面呢，有一間小食堂，專係食呢個蕎麥麵嘅。呢度可能我嚟招呼嗰啲日歸浸溫泉嗰啲客啦。呢碗麵就1100 yen， 得隻蛋，冇乜其他嘢嘅喎，我覺得有少少 overprice 啦。另外呢度每層呢都有自己煮食嘅地方嘅，你可以自己煮嘢食噶。佢仲有呢個碗碟供應埋俾你添噃。呢一度附近呢係有滑雪場嘅，冬天嚟嘅時候呢就好多後生仔嚟呢度住嘅，佢哋呢就中意自己煮嘢食嘅，亦都有洗衣乾衣機，你可以自己洗衫嘅。除咗你房裏邊有浴衣之外呢，呢度出面呢有唔同尺碼嘅浴衣俾你揀嘅。依家就嚟介紹一下大浴場啦。大家係咪好想睇下呢個混浴嘅大浴場呢？我哋都有去呢個大浴池嗰度浸啊，不過佢有女性專用時間噶，係朝頭早8點至9點。呢一度嘅泉水呢，就係酸性硫磺泉，佢之前呢搞咗一個1000人風呂，成1000個人男男女女一齊浸啊。其他嘅時間呢，可以去分開男女嘅玉枝湯嘅溫泉嗰度浸噶。
又喺度食晚飯嘅時間啦。我哋就去咗2樓嗰個餐廳。今晚我哋食嘅呢，就係會席料理，即係嗰啲好多細細碟，用好精緻嘅餐具載住嘢食嗰啲日式料理呢。通常佢哋係會用當地當造嘅農產品呢去設計嗰啲菜式嘅。我哋大致上有8款嘅餸啦，有海鮮、有豬、有蔬菜、有甜品。我依家唔阻住大家流口水啦。第二朝我哋就要一早起身去呢個鳥沼，能夠成功睇到呢個鳥沼朝燒呢，喺時間上面呢係需要有特別嘅安排㗎。我哋呢係需要日出之前起身，我哋呢6點就開車㗎喇，由呢個酸湯溫泉呢就去嗰度，大約係25分鐘到啦。依家我哋開始見到日出啦，呢一條路呢就好多彎嘅，上上落落咁。而家呢就係11月初，朝早嘅天氣呢大約係得幾度嘅啫。地面上面呢係有霜嘅，所以呢要行得好小心。越近呢個鳥沼呢，我哋就越見得多紅葉。我哋呢次嚟呢係11月6號，我記得上次呢我哋係10月24號嚟嘅，嗰陣時候呢啲葉啊都未紅，相差2個禮拜啫，已經好大分別啦。我哋到咗啦，嗱，呢間呢就係最近鳥沼嘅旅館，鳥溫泉旅館。住到呢間呢就最方便啦，不過呢要成3萬幾yen一個人，一泊2食都幾貴下噶。相比我哋14,000yen一個人，我哋抵好多啦。不過我哋就要自己揸車嚟咯，因為呢個鳥沼朝燒呢實在太受歡迎啦，所以每年嘅紅葉季節呢都有交通管制嘅。而2025年嘅呢就係10月23號至到11月3號呢一段時間裏邊呢，佢有人流管制嘅，而且停車場啊仲係要俾錢添嘅，即係話呢，如果喺呢段時間嚟睇呢個鳥沼朝燒嘅話呢，就要網上預約啦。如果大家想知道預約嘅詳情呢，就要 click 入嚟呢個網站啦。好在呢，我哋就係11月6號嚟嘅，所以就唔需要預約啦。由呢個位行入去呢，大約仲要行多10分鐘到啦。依家因為過咗最旺嗰段時間呢，就比較靜啦，加上呢今年呢有熊出沒嘅關係呢，相信呢都會影響到大家嚟嘅意欲。我都覺得我幾似呢隻熊啊！我哋有晒準備噶啦，所以唔需要太擔心。想睇呢個朝燒，如果唔係住得近嘅話呢，就一定係自己揸車嚟噶啦，又或者可以 call 的士嘅。搭巴士嘅話呢，巴士嘅班次呢就冇咁早嘅。行入去嗰條路呢，開始個橛呢就鋪得好靚好平嘅啫，但係呢過咗之後呢，就真係山路嚟噶啦，啲泥呢就濕濕地添噶。所以大家最好着行山鞋嚟啦。終於嚟到呢個展望台啦，估下我哋睇唔睇到呢個鳥沼朝燒呢？哇，好靚啊，係火紅色嘅。好多人呢話網上面朝燒嗰啲相呢係執過先至咁紅嘅，但係我可以話俾你聽呢，我呢一啲呢係直出冇執過噶。佢最靚嘅顏色呢，就係日出之後嗰半個鐘頭之內。如果日頭已經出晒嚟嘅話呢，顏色就會變淡噶啦。或者喺度解釋一下呢一個景象點解會咁嘅呢？秋天嘅時候呢，太陽照射嘅角度呢係比較低，光線係比較柔和嘅。太陽照射到對岸嘅紅葉呢，就照出橙紅嘅顏色。除咗有太陽之外呢，仲要係冇風先至影到咁靚嘅倒影嘅。我哋今次能夠睇到咁靚嘅朝燒，你話我哋係咪得到上天嘅眷顧？應該係要感恩呢。真係好開心，實現咗我去睇呢一個鳥沼朝燒嘅心願。
我相信心情呢，真係好似贏咗香港小姐后冠咁樣一樣啊！雖然係咁，我哋要好趕咁返去食早餐，因為8點之後就冇得食噶啦。返到去已經係7點9，嗱臨攞嘢食，坐低就食啦。早餐係 buffet 形式嚟嘅，不過都冇時間影啦。我哋10點呢就 check out 啦，跟住就去呢個新清心站嘅 Toyota 還車，車程呢係大約1個鐘。跟住我哋下一站呢就要坐12點36分嘅新幹線去函館。中間有1個鐘嘅時間，梗係去買呢個清心苑出名嘅蘋果同埋蘋果批試下啦。如果想睇我哋去函館有咩玩，可以 click 右上角嘅呢一條 link。又或者想睇我哋去北海道嘅其他嘅地方，咁就要 click 右上角嘅呢一條 link 噶啦。中意我呢條片嘅話呢，就麻煩你俾個 like，同埋留言話俾我知啦。